大家嚟到收睇香港太極大聯盟招式分享嘅時間。今日我哋請到陳式太極拳馬洪系嘅陳茂林師傅，我哋請陳茂林師傅。你好啊 ，Hello， 你好 ，Hello， 係各位好。咁我係叫做陳茂林啦，係傳統陳式太極拳第13代嘅傳人馬洪子系嘅。咁今日咧我就得到太極大聯盟嘅邀請啦，就係拍攝一個嘅招式嘅分享。咁啊，今日會講解一個係白鶴亮翅嘅。白鶴亮翅會唔會為我哋示範一下點樣打先咧？咁我陣間會示範下打嗰個形態係點樣啦。跟住落嚟咧，當中入邊會係有一啲關於步法啊，關於手法上邊嘅應用嘅。咁喺手法同步法嘅應用入邊咧，我哋會有一啲叫做技擊嘅打法啦，有一啲係爪法啦，有一啲係摔達嘅打法嚇。好全面喎，好想快啲睇喎，交個時間俾陳師傅。陳師傅啊，頭先你示範嘅時候咧，我見到個白鶴亮翅有成日好似左轉腰、右轉腰咁樣，都比較多扭擰動作喎。其實會唔會係喺攻防啊，或者個打法方面咧，都有少少含義喺度？你個觀察力都非常之好喎。嗱，因為其實嚟講咧，我哋打陳式太極拳咧，就同其他嘅太極拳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因為我哋有一啲嘅口訣嘅，就係逢左必右，逢右必左。咁點解我知逢左必右，逢右必左啊？因為例如我哋做緊攻防嘅時候咧，我哋係防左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進右步嘅。咁喺我哋喺度做一啲嘅實戰裏面嚟講咧，我哋就會係喺我哋打拳嘅時候，我哋已經有一個嘅認知嘅訓練喺入邊，就會係咁樣。咁你頭先講緊出右嘅時候咧，出左腳嘅時候咧，就係右邊。我係諗起咧好似同前幾集我哋介紹過陳式嘅雲手都有少少相呼應咁喎。冇錯啦。嗱，其實咧所有嘅動作咧，最主要嚟講啦，嗱，首先我哋理解下少少嘅歷史先。咁本身咧陳式嘅太極拳咧，佢嘅背後嘅係由陳卜開始，去到第9代先至開始演變成有陳式太極拳嘅。咁陳卜究竟係玩啲咩拳咧？咁陳卜先生咧，佢玩嘅咧就係叫做通背前拳，喺山西嗰邊而家就仲係有流傳緊喺度嘅。其實都係以前為主要。咁我哋喺打呢個嘅動作上邊嚟講咧，我哋有好多嘅前師裏面，例如我哋早幾集之前咧，太極大聯盟去拍嗰啲雲手啊，係啦嗰啲動作，其實我哋有一開始我哋就會有訓練呢一個內外前師功嘅嚇。咁我哋可以咁樣講叫做穿雲手啦，亦都可以叫佢做貓洗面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嘅前師上面咧，我哋喺打呢一個嘅所有嘅套路嘅動作，我哋都會係好特別地去將呢兩個嘅前師嘅手法咧，係演變成為一個招式咁樣。咁直接將呢兩個手法講入去個白鶴亮翅度啦，不如？好啊，咁我而家好，咁我亦都會今日咧邀請咗我嗰個師弟啦，咁去做一啲嘅示範嘅，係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去研究太極拳嘅時候咧，就可以能夠多啲嘅思考，可以能夠明白多啲嘅技擊同埋防守嘅動作咁樣咯。好啦，咁啊，今日咧我都好開心啦，即係能夠邀請到我嗰個師弟嚟同我做一個示範啦。佢叫做余大衛 David Yu。咁啊，即係辛苦你啦，今日。冇問題，冇問題。好嗱，咁我哋咧就講解下我哋嘅白鶴亮翅嗰個攻防先，係啦。首先嚟講咧，我哋咧好多時咧都會遇到一啲咧糾纏緊嘅時候啦。咁其實我哋會見到我哋白鶴亮翅咧，我哋手法會係咁樣。係啦，其實我哋係做緊啲乜嘢咧？我哋係做一啲前師嘅功法，我哋令到我哋可以能夠係破解翻對方嘅手型嘅，係啦。例如佢同我做緊一個掣爪嘅動作嚇。好啦，嗱頭先我哋見到我哋合手呢啲嘅動作咧，咁其實喺我哋講嗰個拳法裏面，我哋有逢左必右啊嘛，嚇逢左必右過，係啦。好啦，跟住之後呢個有合，合之後有擰，係啦，擰咗之後有開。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嘅摔達嘅動作嚇。咁我哋就係頭先亦都係有提及過嘅。喺我哋有進步係啦，我哋有右嘅時候，我哋就要踏左，係嘛？向右嘅時候，我哋踏左步進步。好啦，然後靠，然後上步，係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再介紹下第二種嘅手法，例如又係一樣係掣爪。好啦，嗱，例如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做掣爪嘅動作。好，再嚟。好啦。
嗱，咁我哋咧喺白鶴亮翅嘅過渡招式裏面咧，我哋會見到咧，我哋都會係有呢一個嘅動作。落咗之後，喺呢度咧接手進步，係啦，逢左必右，踏右步，然後向左做摔達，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逢左必右，用前嘅手法去破解。好啦，第二個掣爪嘅動作都係一樣。好啦，咁我哋咧有講過啦，我哋有內外前絲，咁我哋做翻內嘅前絲合。嗱，一樣可以係咁樣嘅。咁我哋就可以做兩種嘅方法。第一就係爪法，第二進步，又係一樣，係啦，扣步做摔達，係啦。又係一樣上步做呢一個白鶴亮翅嘅摔達，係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又會講我哋嘅左右白鶴亮翅都可以用同一手同一個攻擊，係啦。我哋點樣做攻防咧？例如大家都會見到白鶴亮翅係會上下手咁樣嘅，咁其實係咩嚟咧？我哋係做一個叫做攻防嘅動作，係啦，接手嘅動作。例如對方向我頭橫邊打過嚟，係啦，嗱，白鶴亮翅就係做一啲擋格嘅動作。好啦，例如對方向我立步踢腰或者係拳打，好啦，踢上嚟啊！我哋就係做一個下手，我哋係能夠做一個嘅防禦。咁呢個係以防禦嘅動作嚟做呢個白鶴亮翅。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就會有對方攻擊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做接手，然後去做白鶴亮翅啦。好，對嚟進步。打好啦，去到呢度一樣係做摔達，我哋另第二邊同佢做多次，係啦。好，又係一樣打進步落虛步做摔達。好啦，摔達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危險嘅動作，但係點解好多時我哋運用唔到摔達咧？係關我哋嘅手嘅方向關係。嗱，如果我哋要摔達，我哋手指就要向地，係啦。所以嚟講，我哋頭先放生人哋咧。就咁去，手指向外，咁啊唔會跌到對方啦。咁有陣時我哋喺大家去訓練一啲嘅摔達嘅時候，你明白咗呢個道理咧，就會知道係將來你自己點樣去運用自己嘅拳法。好啦，跟住落嚟，我哋係講白鶴亮翅嘅技擊打法。好，對方打拳過嚟，白鶴亮翅就好似一個手刀咁樣打過去嘅嚇。可以打頸，可以打頭，係啦，一樣用前絲手法去打，係啦，又係做逢左必右去打嘅嚇。所以喺我哋嘅發勁動作入邊，去做一個扭力，用丹田做核心去發勁，打出嚟嘅勁點咧就非常之強猛啦。好啦，爪法頭先都有講過啦，摔達都講過啦。咁我哋今日咧分享呢一個咧白鶴亮翅咧就去到呢一度。多謝晒兩位，多謝陳師傅。咁其實同一個招式咧，係因應唔同嘅實際情況，係有唔同嘅應用㗎，係咪？我哋唔會死咕咕嘅。冇錯啦。咁其實喺我哋技擊上邊嚟講咧，我只係一個小部分嘅示範俾大家啦。咁當然啦，我哋要明白到我哋喺打太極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喺視線啊、手法上面咧，我哋係有一個目標同方向嘅。係啦，因為本身佢始終都係一種嘅武術技擊，咁我哋咧去留意，我哋其實會慢慢揾到一啲好多嘅樂趣喺裏面嘅。咁今日我都好多謝大聯盟嘅邀請嚟同我哋去做一個拍攝嘅示範。咁啊，多謝晒啊金師傅嘅。好希望大家觀眾睇我哋呢條片都睇到好有樂趣啦。好多謝先，辛苦晒。再見啦。